咁今次咧，我哋就嚟拍我之前買嘅WE 嘅 Glock 18C 啦。咁我買咧就買2手嘅。咁嗰個畫架咧，好似就俾人換咗，就唔係原廠嘅，好似係啦。咁就有兩隻夾啦。咁我買就600蚊，係啦。咁就裏面就咁樣嘅，可能睇唔到，唔夠光。冇光睇唔到啦。咁就呢度有得校，倒轉嚟睇啦。咁大家校單發同連發啦。有兩個窿咧，就係連發，咁樣就單發。咁度咧就咧就撥落嚟，對面度都有嘅。掹落嚟之後咧，就可以甩個橫架，就咁樣啦。咁樣睇，啱啱唔夠光啊，就咁樣睇，咁應該睇得到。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就甩夾啦。咁呢個就拉後之後後定嚟嘅，後定嚟嘅。咁啦，之後咧補翻落嚟，佢就會褪翻上去噶啦。咁都冇乜特別。好啦，咁今次嘅介紹就去到呢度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